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。嗱，打邊爐咧離不開脆肉丸係咪？嗱，脆肉丸咧喺今日喺我哋嘅菜式方面咧，就攞嚟薑葱炒嘅，薑葱炒脆肉丸。咁啊，我就買咗件咧脆肉丸腩翻嚟。哇！呢個脆肉丸咧，我就係要個腩位，因為個頭咧炒出嚟啲骨咧又食唔到啊嘛。嗱，青葱同埋大量嘅薑，夠薑啊，跟住乾葱頭同埋蒜頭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將啲配料咧切咗先。喺個青葱嘅後邊嗰兩刀咧，我哋就將佢切出去先。葱尾咧轉頭差唔多得嘅時候，我哋先擺落去個鑊度兜兩下就搞掂㗎啦。因為太早擺呢個葱青落去咧，嗰個顏色啦同埋嗰個外觀都唔係咁靚啊。薑咧，我哋今日切片嘅。好，乾葱頭，我哋一開四得啦。呢幾粒蒜頭咧就可以起到好大作用嘅，咁佢又可以助攻啦，咁啊令到薑同埋葱個香味咧會提升嘅。係啦，太多唔得喎，太多就變咗蒜香炒呢個脆肉丸噶咯喎。好，我哋輕輕拍拍佢。嗱，料頭切完啦，跟住我哋斬埋呢個脆肉丸啦。嗱，脆肉丸買翻嚟咧，佢好多血啊，同埋嗰啲筋膜噶嘛，咁我哋就要攞刀仔刮咗或者搣咗佢啦。啲筋膜同埋啲血咧都會偏腥嘅。咁有時我哋check下表面啦。嗱，如果表面咧有咗啲鱗咧，我哋就要用手指甲可以搣咗佢嘅，因為脆肉丸個鱗咧都幾大塊，好容易搣啫。係啦，咁長嘅情況之下咧，哇，成把刀咁長。長嗰把刀啊！嗱，但我哋就唔好似打邊爐咁樣切片炒，咁切片炒唔到嘅。咁啊，如果切片咧，唯有當扒咁啊，但係好難炒噶嘛。好，我哋就將佢咧呢一段個魚柳咧，嗱，呢個哇相當之靚。嗱，呢個柳位咧切片出嚟先。好嗱，跟住呢一幅真係腩啦。嗱，我哋都嫌太長，咁中間一開二啦。好，我哋擺埋一邊先。哇，好似好似咩魚咧？刺身嗰啲叫咩？好似我哋刺身嗰啲油甘魚啊。咁啊，我哋炒脆肉丸啫喎。嗱，點解脆肉丸？講少少知識俾大家聽啦。點解脆肉丸佢個皮咁爽脆咧？嗱，我問嗰啲養魚嘅朋友咧，佢哋同我講嗱，脆肉丸嘅飼料就係用蠶豆嘅，咁啊，所以佢食起嚟咧，令到個皮咧會爽脆啲。同埋咧喺個池塘度咧，佢有個水泵同埋有摩打嘅，不停咁翻動，等啲魚咧冇成日坐喺度唔喐，咁啊令到佢周圍游，咁啊一喐動得多，運動得多咧。咁個肌肉啊、皮啊，成條魚咧個質感都唔同啦。魚檔老闆咧好好啦，咁我買一幅魚腩咧，佢搭一嚿仔嘅魚頭俾我，咁我哋一齊擺落去煮埋佢，唔好嘥咗佢。嗱，脆肉丸咧，佢有少少泥味同埋比較腥啲噶嘛，咁我哋點樣去辟佢，令到佢冇咗呢啲泥味，甚至將個香味提升咧，就咁啦。我哋攞兩片薑出嚟。大力拍佢，一擺落個碗度啦，跟住葱頭拍爛佢，爛晒。嗱，跟住我哋落少紹酒啦，胡椒粉，些少鹽，少少糖，少雞粉。嗱，一薑葱再加埋紹酒咧，佢撞出嚟就係我哋叫做薑汁酒啊。嗱，呢個薑汁酒咧，個去腥嘅功能咧好好嘅喎。譬如話我哋買啲雪藏雞啊、雪藏魚柳翻嚟咧，落少少薑汁酒去醃佢，非常之好味啊。好啦，我哋醃佢大約10分鐘到啦。好，嗱，我想另外咧加兩條指天椒一齊炒，我令到嗰個味道啊更加升華惹味，斜切啦。
好啦，而家我哋就將啲薑片咧煎香咗先。啱先有啲脆肉丸片咧，我哋都要煎噶嘛，但我哋就唔用呢啲油煎啦，我哋用啲薑油去煎，咁我出嚟嘅效果會更加正嘅。處理呢個脆肉丸，咁會非常之好味嘅。嗱，我哋煎嘅時候咧，全程大火，咁啊將個薑咧煎到金黃色，咁啊個香味先出嚟嘅。喺酒樓咧，我哋啲薑就唔會咁樣慢慢煎噶啦，咁啊一大鑊油，咁攞去拉油去炸嘅。屋企就慳啲油啦，咁我哋就慢慢煎。好啦，嗱啲薑咧煎到金黃色啦，然之後我哋就滗佢出嚟先。跟住咧準備煎呢個脆肉丸，咁啱先我就將啲薑葱咧揀咗出嚟啦。而家試呢個脆肉丸落去，哇！咁一排法咧就方便啦，就唔使逐塊逐塊咁樣擺落去。好啦，我哋將佢反翻去另外一半再煎。嗱，大家睇下顏色幾靚。好啦，嗱而家咧兩邊有金黃色，佢仲係半生熟嘅，但係要撈起啦。如果我哋煎到佢全熟咧，轉頭我哋再炆埋個薑葱落去，咁啊過籠啦，就唔好食噶啦。鑊都唔使洗啦，跟住攞啲蒜頭、指天椒、乾葱頭，加埋啲薑，一齊爆香佢。我哋落埋呢個葱頭，青葱嘅頭啦，頭嗰兩段。揀少酒俾佢，哇！啲香味出晒嚟啦！而家呢個脆肉丸回鑊，既然都係啦，我就唔落水去炆，我全程落酒，我倒多啲酒落去，大家香鬥香啦！好，呢個俾多兩，呢個大約有3、4湯匙到啊！1茶匙嘅蠔油，1湯匙嘅生抽，少少雞粉，等佢惹味啲。我哋俾少咗糖嘅添。我哋未落老抽嘅，咁啊炆到咁上下咧，轉頭先擺老抽落去。一出去玩咧，纖維粗啲啊嘛，咁我哋要俾2、3分鐘佢慢慢炆，等啲調味咧入晒去肉嘅心入邊。咁食起嚟先好食噶嘛？咁試味先，相當之唔錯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搞掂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落少少老抽，整色整水啦。嗱，一落老抽咧，成個餸嘅顏色即刻唔同晒啦，唔使食啊！一望佢顏色就知道惹味啊！最嬲尾，我哋先擺個葱青落去，或者我哋啲葱尾啦。哇！嗱，我想再掛汁啲咧，落少少三溫水，一路落一路兜住佢。我哋唔好似個心急攞太多喎。夠啦，夠晒掛身啦，大家睇下。哇！好，搞掂，上碟。哇！呢個餸，嗱，呢個餸咧就其實就材料唔貴，但係嗰個味道咧相當之惹味。哇！好，呢個咁惹味嘅薑葱炒脆肉丸，希望你哋鍾意。